做到失望與心照。我有無邊毅力，捱盡困難考驗。立誓披荊斬棘，心裏更願永不折腰。一生要經過困難磨練共多少，男兒一生要幾次做到失望與心照，冷雨和風歷盡，人間更光耀，立地頂天看此生裏磊落永不折腰。我同阿公講，我唔係鬼啊！我唔係鬼啊！我唔係鬼啊！我真係唔係鬼啊！我叫陳鳳祥，不過知道我真名嘅人唔多。而喺過去一段好長嘅時間裏邊，我名叫鳳和，身份係香港其中一個最大嘅犯罪集團和興城嘅成員。黃仔，做咩啊？成住菜咁多嘢諗嘅，琴晚瞓得唔好啊？買不少，我諗緊嘢。阿欣好煩啊你！我呢個女咧，由細我就寵佢大，係真係有啲難搞。不過咁嗱，今日就我大日子，有咩兒女私情咪擺埋一邊先咯。辦完正經事，我咪逐忽同你拆掂佢咯。七老闆啫，咁先係我韓冰嘅頭馬啊嘛！嗱，今次如果我坐正之後咧，你就係和興城嘅一人之下。到時有好多嘢我要交俾你幫我揸 fit 嘅。溫女啲嘢，稍微擺喺第二位咯，知唔知道啊？收到。阿公啊，咁我哋係咪可以起舵啊？喂，我大人傾偈，小朋友唔好搭爹啦，找你車啦。收到，鳳凰哥。唔使到啲細咁嚴啫。你叫咩名啊？你叫我招仔得啦，阿公。跟咗鳳凰仔幾耐啊？都大半年啦，阿公。嗱，招仔，你阿公我話嘅，鳳凰仔份人我好清楚。佢俾得你見我，即係證明佢信任你，睇得你起，俾心機做嘢，你一定有運行。收得，阿公。有幾耐到啊？仲有15分鐘到。前面有啲帶，求其揾餅播啊！好，就呢餅，阿公。好啊。我唔應該對佢哋有任何感情，因為我知道今日係我哋3個最後一次坐埋一齊。舊日我失落透時，惆悵於漫長旅途，飽嘗是失意。
而你惺惺相惜，用我獲取鬥志，陪我行哭笑共嘗一生的故事。若是你一日高潮，無邊的蔓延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，相勉勵同心同意，歡笑落寞歲月中追尋意義，心裏像狂風狂意，同渡患難熾熱中熱血日子。若是你一日高潮，無邊的蔓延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。sorry 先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師兄，我叫豬仔，金鳳皇崗嘅，你咧？熊仔，跟穿山甲嘅。咁咪唔同我咯。係啊，所以唔使打招呼噶啦。咩環境？外邊就圍咗10幾人喺度，就咁睇上去應該冇人有武器。OK。誒，阿頭你去邊啊？食早餐。阿頭，你真係喺度食嘢啊？唔係點？咁裏邊點啊？咪由得佢冇大龍鳳先咯，大把時間急咩啫？整啲啊！阿 Sir， 啊，得呢啲咋？好一餐唔好一餐啦，兩仔。阿頭啊，你點知今日會有事啊？我唔知㗎。哇，有事先嚟咪蚊都瞓。但係我哋成日佈喺度都唔係辦法㗎喎。咁咪點啊？你好似有辦法喎，你教我啦。裏邊班友啊，個都精過冇尾蛇，做嘢越嚟越乾淨。有咩衰嘢點下面啲人去做，就算我拉到佢都冇用，唔夠料啊嘛。今日就唔同。今日有咩唔同啊？今日咧，黃興盛最猛嗰班人就喺入邊嘅，最勁嗰個就叫神爺，由伯爺嗰代已經係坐館嘅。第二個咧就係白頭佬，17歲開始就同神爺打天下，係近3屆嘅辦事人嚟嘅。跟住就係高老忠，本來佢係幫神爺做保鏢嘅，因為有次幫佢擋咗一刀之後就扎職上位，而家已經係元老之一，專搞皇室家暴。仲有3個咧？呢3個我知啊，大佬 B、韓彬同火士啊嘛。首先係大佬 B， 當年佢雖然係打仔出身，做人有道義又有豪爽，所以泛泛嘅人都俾面佢。不過自從佢結婚生仔之後，已經比以前低調咗好多，收晒火啦。最後就係韓彬同火士，呢期佢2個就夠晒出位啦，為咗爭做話事人，搞到出邊立立咁亂啊！
韓彬咧就由生意人半途出家行古惑，搞外圍馬起家嘅，將黑幫生意轉為企業化，例如將貴利放數變成合法嘅財務公司，仲打本俾社團嘅兄弟擴張自己嘅生意，成為社團揾錢最多嘅大佬。而伙計咧就出名野火，3個月唔埋就開大片，係社團入邊最猛嘅行動組。當年上海街開大片，就係佢帶頭噶啦。一個人斬低對家10幾人啊！近2年將紅樂打出去旺角同佐敦一帶，成為社團嘅紅人。我哋 B1一早自成立以嚟，就一直留意和興盛呢個百年社團。經過咁多年嚟同我哋反黑組嘅對抗，令到佢哋行事變得更加小心，搞到我哋收集情報嘅時候就更加難上加難。啊，睇嚟真係叻仔啊！做足功課，由阿頭教落嘅，事前要做足準備。哦，我教你做足準備啫，咁我教你擦鞋啊。咁叻仔 ，sorry sir。係啦，你仲未話俾我聽，今日會發生啲咩事喎 ？OK， 講俾你聽。OK， 嗱，今日咧係2年一屆選錯館，一選親錯館咧，呢班大媽曬一定撲出嚟話：哎，呢單係我做認屎認屁。等佢只把口認自己做咗咩衰嘢，哇！有咩好多咁？係就係，不過佢哋閂埋門，講過啲乜嘢，我哋點知啊？而家唔知啫，一陣咪知。今日大家兄弟坐埋一齊，都知道為咗咩事㗎啦。呢2年阿白頭佬做辦事人，總算無風無浪，揾到啖安樂茶飯食下。白頭佬，做得唔錯啊！即係大家俾面啫，大家俾面啫。 2年就快又過到去啦，而家我哋準備選下一任嘅坐館。而家我哋和興盛最出位嘅有3位，韓彬啦、伙計啦，同阿大 B 哥。但我聽到大 B 哥話冇興趣去選喎，係咪咁嘅事啊？係啊，神爺，你知我份人㗎啦，咁重責嘅，我孭唔起嘅，我都係戥人高興好啲嘅。韓彬你咧？呢幾年咧，我都算係叫做順風順水，我覺得係時候幫阿公做翻啲嘢，所以咧，喂，屋裏邊有冇人啊？梗係大把人啦，坐晒喺度啊！你當係懵㗎？噏得噏，生草藥咩？伙計，你要搞乜嘢啊？咩叫做係時候幫阿公做啲嘢啫？啊，想做話事人咪做話事人咯，直接了當啲。咁佢嚟做咩啊？伙計，你間屋好臭啊！我仔，人哋冇規矩，我哋唔可以冇家教。呢度輩分最高係神爺。陳爺，你話事啦。我哋和興盛100幾年嘅老字號，一直都有一套規矩，就係能者居之。以前係咁，而家都一樣。伙計，一係你就坐埋一齊選，一係你同我行出去，唔好喺度搞震啊！陳爺，咁多年嚟我伙計有冇未尊重過公司先？有冇未尊重過你啲老前輩先？喂，而家我只不過係聽唔順耳人哋扮晒大佬又講嘢啊嘛！你都話㗎啦，喂，選辦事人唔係靠把口㗎，要大家支持㗎。你冇實力靠把口上咗去，喂，用乜嘢第日啲公司嘅人傲你兩嘢，成間公司牌子砸咗落嚟啊！伙計，你真係食咗屎喎你啊！鳳凰仔，我打講你答咩爹啊？佢口臭有得口臭，關唔關你事啊？唔關我事又關你事咩？你算唔算我開你波啊？食屎啦！有啲火藥味喎，睇嚟今次搞得掂。粉仔，係 copy 呢個過嚟。Yes sir。喂，紅仔哥，唔係嘈到咁喎，有冇事啊？算唔算我喐你啊？
是啊。喂，走開你冇！唔好嘈啊！都係自己人，都係自己人，冇錯啦，冇錯啦啊！一日未選到辦事人，我仲係辦事人，大家俾翻啲面我好唔好啊？袁世家，神爺、鐘少，今次嘅辦事人俾我話一次事好唔好啊？可以，可以。大佬 B 啊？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好，既然大家支持我嘅，我就講句良心説話。呢2年嚟，我帶住和興城都算平平穩穩咁揾到個錢，撈到油水，當然係坐埋溝通少咗，拗撬啊多咗。跟住嚟呢一屆，我希望大家團結。我哋和興城選辦事人一向係少數服從多數嘅，呢一個方法我認為係唔公道。打個比喻啊，好似伙食咁，辦事能力係好高嘅，但係佢性格得罪人多，稱呼人少，朋友自然少啦。你韓斌唔同啊，做事面面俱圓，朋友一定多嘅。單憑依家佢2個咁樣選法，你哋話公唔公道啊？咁你意思係？神爺，我嘅意思係，我哋今次選舉嘅方法係用地方議員嘅選舉辦法，參選者首先出嚟講述佢自己對我哋公司有咩貢獻，做咗辦事人之後，點樣帶我哋公司更上一層樓。大家聽完之後，將你哋嘅神聖一票俾佢哋，大家認為點啊？咁即係靠吹啫，吹咗唔做唔得。得，你試下做咗辦事人之後。你係吹咗唔做啊？睇你喺江湖上點樣嘅地位啊！白頭佬嘅嘢有佢個道理嘅，我支持你。多謝神爺，大家認為點啊？冇問題。好，既然支持我就即係通過啦。咁我哋就而家開始選啦。伙食、韓斌，你哋邊個出嚟講先？咁我講先啦。喂，熊仔哥，嗱，依家冇嘢啦，彭檔幫我睇住個位，我去揸揸水，得唔得先？去你去啦，咁多嘢講。我頂啊你 ，thank you。唔該姐姐，唔該姐姐，唔該姐姐。係人都知㗎啦，我把口臭，周圍撩事鬥非，開波打交。我知道曾經幫公司惹唔少麻煩，但我希望大家知道，公司出咗咩事，如果唔係我伙食帶隊領軍出嚟行頭打交嘅，邊個出嚟？我點樣同公司攞翻名譽啊？點樣同公司攞翻着數啊？係，我伙食係好想做沙飛人。我將來嘅理念就係公司必須要夠晒硬淨，以公司利益着想為先。我就係想咁啫。韓斌，到你啊！真爺、白頭佬、鐘哥，2位大佬，我韓斌仔咧做生意起家嘅，打打殺殺呢方面，梗係唔夠伙食我哋嘅戰績啦。不過喺我理念，我始終覺得和興城都係做生意啫，唔使下下喐手喐腳嘅，可以用腦㗎嘛。就好似早幾年大佬 B， 佢有班兄弟，成批錄影機俾人扣起晒，佢哋拆唔掂，有個人幫佢用腦搞翻晒翻嚟，嗰個就係我。鐘哥之前咧喺菲律賓想搞班女翻嚟，結果咧因為佢班僆冇人識講英文，一路都搞唔掂，結果邊個幫佢搞掂啊？咪又係我咯。啊！公司好多兄弟想搞放數，最撐佢哋係邊個啊？都係我韓斌，所以我自問都幫公司做到唔少嘢。我諗應該大家都冇乜點樣反對咯。
至於講到將來，我韓斌咧唔夠膽講話嚟緊呢幾年可以幫公司做咩驚天動地嘅大事。大家心裏邊知道嘅，和興盛係一個老化咗嘅公司，最頂級行動組嗰班都接近50，再係咁落去啊，邊夠出邊嗰班靚豆啊！所以如果我有幸上位嘅話，未來呢2年我會招兵買馬，吸收新血，收多啲好似鳳凰仔呢啲咁有魄力嘅兄弟。我相信以我哋嘅財力，加上我哋嘅金漆招牌，和興盛未來呢10年嘅光景，大家可以想象得到。我講完啦。好。陳姐，開始啦，好嘛？既然大家都講完啦，咁而家投票開始啦！啊！差佬啊！有差佬啊！出面好多差佬啊！你講咩啊？出面好多差佬啊！張 Sir， 走甩咗個，咁論盡都得嘅，人呢？入咗祠堂。OK， 即係帶我翻差館，叫師女過嚟增援。 Yes sir。OCDP 梁志雄 calling 總部，C 點將過嚟現場。一格信息都冇。唉，我拜託啦，以後開咩大會，唔好搞埋呢咁嘅山卡嘅地方。阿膽點啊？點啊？幾號就幾號咯。喂，波士，唔係啊嘛，帶埋隻狗嚟？呢個啊，我哋古惑仔嚟噶嘛，擺明古惑佢啦。我哋出邊講緊親家，我哋又唔係用嚟對付自己人，我自保都唔得。熊仔，出邊究竟咩環境啊？周圍都係藍帽子，唔知仲有幾多人啊？咩帽？又會咁巧？我哋屋企有鬼噃！咩有鬼啊？你而家噏咩啊你？無啦啦呢啲咁嘅山卡拉地方，殺對咩帽出嚟抽油啊！我哋依家俾人圍緊啊！係啊，頭先鳳凰嗰條僆仔行開啫，嗰啲差佬就到啦。鳳凰仔，聽到啦，你個人喎點交代啊？我知啲嘢未搞清楚之前，唔好妄下判斷。我清咗件事都唔得啊！我打佢交代啊！交代？我同你一齊喺呢度喎，差佬有咩依喐衝入嚟，你死我都要陪葬啊！交咪代？火師啊，今日我哋係嚟選辦事人，你一帶住2支炮嚟，而家唔大鑊都變大鑊啦！出邊全部都差佬啊！入邊人聽住，我係有組織罪案及三合會調查科高級督察張國釗，而家懷疑你哋呢邊進行緊黑社會活動，你哋唔好反抗，幫我哋合作。你打開門出嚟，我可以保證你哋嘅身體唔會受到任何嘅傷害。頭啊，冇動靜喎，裏面有2支炮喺度 ，OK？ 嗰啲伙計千祈唔好輕舉妄動。咁使唔使 call SDU 做嘢啊 ？No， 除非逼不得已，如果唔係，千祈唔好行嗰一步。萬一佢哋挾持人質，咁點算啊 ？OK， 啲伙計 stand by 聽我 order 咯，好唔好 ？Yes sir。全世界唔好喐住啊！
乜咗？就有條魚煲，最大嗰幾條魚喺入邊。嗰時諗下計喎，諗緊。點啊？頭先咪有人講話靠腦嘅，點啊？仲未諗到點查？咁啦，阿弟，我淨係講得好清楚，我係公司行動組嘅。既然今日公司出咗事，我只係帶咗炮仔嚟，當我自己唔好彩。我踩屎，一陣間我自己走出去，一條冷孭晒佢。但我希望啊，我希望我第日唔衰得、唔死得出翻嚟呢個位，可以諗下我咯。可惜你用阿腦諗下嘢啦。呢期我同你啊，惡緊出位，搞到成個江湖都震晒。而家你手頭上仲有包，而家俾班差佬捉咗你入去，你同我冇357年，你都咪使旨意出翻嚟啦。話事人，357年出咗嚟之後，會係咩世界啊？而家只有一個方法嘅啫，就係我哋殺出去。喂，韓乜？你講真定講假？咁班叔父點啊？放心啦，大 B 哥，神爺佢哋江湖地位高，而且開下會啫，俾佢哋捉咗入去，我相信啲差佬都唔會難為佢哋。但係我同你唔同啊，一定唔可以俾佢哋捉入去，所以我一定要走。你兩個唔係真係要衝出去係咪啊？出邊班差佬好大陣仗喎，你咁衝出去，我驚會有危險。放心啦，神爺，一陣會考慮喺正門頭嘅時候，我同火士喺秘度走，唔會有事嘅。咁啊，火士夠唔夠膽同我一齊走啊？使亂啊！走咪走啦，走。大 B 哥，你唔使怨我，我仔細老婆亂，我跟住神爺得啦。完全明白。冇啊，我哋兩個就殺出去。阿爸，有你有我，我陪你。阿少，我等你指示。做咩？驚啊？阿頭啊，其實點解成日都可以咁定嘅？做人嘅最緊要知道自己做緊乜啫，係嘛？你哋呢班人啊，幾百年前嗰啲祖先全部係反清義士啊，知唔知？後來俾滿清政府趕晒嚟香港落地生根，淨係識得做翻以前啲嚟到揾食。香港啲鬼頭咧，驚死佢哋坐大，改名俾佢叫做黑社會。講真話，我哋身份雖然係當差，但係我哋同佢哋除咗做個身份唔同，大家對立之外，佢有佢哋嘅地下秩序，我哋有我哋維護治安。只要唔好過嗰條界啊，我哋都唔會趕盡殺絕啦。但係點先係唔過嗰條界？咁啊，真係要關公答你啊！我哋係拜關帝，佢係拜關帝，關公一定有個好嘅答案俾你。我係神爺，我哋而家準備出嚟啦！等等，做嘢大家。神爺，舉高雙手擺個頭嗰度，慢慢打喺度門行出嚟，唔好玩嘢啊！我哋而家出嚟啦，你哋唔好玩嘢啊嚇！好嘅，槍口向上，分兩邊，俾條路人哋行。張 Sir， 神爺，裏邊仲有啲人呢？張 Sir 有都出晒嚟啦，入邊冇人啦。冇人，兩仔，係睇住佢哋。Yes sir。俾天follow me。大佬，嗰邊有路。我睇下先。阿 Sir，我哋咪照跟啊！而家咁嘅環境，執生啊，走。
先生，等等，鳳凰仔，拿住啊！有餡㗎，堅料嚟㗎，保大佬唔使立架撐，唔使諗啦。我知道你同孫生甲之前有啲牙齒印，係經過呢件事，我睇得出你講雷嘅，我拉你，火四，我承認我以前睇錯你。如果今次大步攬嘅話，我哋兩兄弟拍住上，超拍住上，點拍住上啊？唔通真係同成爺講相辦事人？唔使諗得咁認真嘅，你講下小仔兄弟，行啦，喂，揸翻個棒。出嚟啊！走啊！走啊！走！出去走！走！我跑了！走啊！go！阿峰，哎呀！好先，你好先，點啊？機會啊！你走唔好理我，班長，你得嘅起身走啊！走啦，唔好理我啊！班長走啊！我理你啊！我理你啊！鎖佢，一槍。鳳凰哥上車，不是。好啦，我 CTB 高級督察張國照，我需要總部支援。棗紅色嘅 Benz CA 4906，幫我攔住佢。阿少，冇乜嘢啊？鳳凰哥，我哋而家去邊啊？阿少，喺石崗啊，石崗嗰度有架部冇人知嘅。收到，阿公。收翻槍。等陣。張 Sir， 我哋班老人家聚下舊傾下偈啫，使乜搞到去打擊銀行咁大陣仗啊？好嘅。Yes sir。落孖葉，輕手啲得。Yes sir。伙計唔該。神爺。神爺。你班老人家咧係咪最求心照？一翻到差館最緊要就合作。我同你飲兩句啫，係咪先？我唔會害你噶嘛，係咪 ？OK 啊，帶佢哋翻差館，招呼好啲。Yes sir。多謝你關照喎，張 Sir。麻煩你跟落嚟啊！阿頭啊！雖然我冇你咁精啫，不過我都唔笨噶喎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和興盛裏邊係咪有自己人先？我知規矩嘅，高度秘密啊嘛。不過我唔知頭唔知路，我驚一下錯手打親自己人咋。嚇？不如咁啦，如果真係有嘅，你斬一下眼；冇嘅，你斬兩下，好唔好？嚇？3下？咁即係點啊？因為你道行未夠啊，領悟唔到啊。OK， 學下嘢，僆仔，收隊先啦。
Let's go。睇睇啊！呢間屋我攞嚟做嘢嘅，連你都唔知啊，好穩陣。做咩？你記唔記得3年前二福堂有個鹽仔啊？哦，白飯魚喎，可唔可以隱形啊？佢唔係隱咗形，佢係俾我發現佢係鬼，係差館派嚟嘅卧底。嚇！原來真係有差佬混入黑社會做卧底啊！我以為拍戲先有添。呢個二福仔，佢匿喺二福堂2年，遇到幾個大佬入咗閘，佢以為冇人知，跟住佢走嚟同我講，佢話佢冇嘢撈，想跟我喎。咁你有冇收佢啊，公？我梗係收咗佢啦。鹽仔嚟㗎，鹽仔你都收？你都好憎鹽仔㗎？我細個啊睇戲都有啦，做親鹽仔啊，冇好下場。你話係咪啊，公？梗係啦，你識咁講就得啦。呢個咁嘅白飯魚，當時咧我就同佢講，我好欣賞佢，佢就笑到好似而家你咁嘅樣咯。跟住佢同佢講，我話我有嘢交俾佢做，叫佢嚟呢間石屋，佢同我傾。佢真係跟我嚟喎。之後點啊？黐口。之後就冇之後啦。你冇錯，你梗係冇錯啦！你係兵，我係賊，兵捉賊係咁噶啦。最主要係因為你啲戲太雞啊！你會發現你仆街仔係鬼，唔係鬼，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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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咪鬼啊？你係咪鬼我佢啊？我哥，我都係公公，我唔係鬼啊！我唔係鬼啊！我真係唔係鬼啊！仆街仔，你唔見棺材你唔流眼淚。我親，冇錯，你嚟啊！韓斌，
一直喺你身邊嘅差人係我。我叫陳鳳祥，警察編號 PC33128。7年前喺警校，我接受咗一項秘密任務，加入黃興盛執行卧底嘅職責，開始搜集佢哋犯罪嘅證據。喺呢段時間入邊，我化名鳳凰，先後參與過多次佢哋嘅活動，用咗5年時間，成功得到韓彬嘅信任，成為佢身邊嘅左右手。終於喺1986年7月18號，我向韓彬表露我警員嘅身份，將佢繩之於法。Hello， 卓生，香港出咗事，發生咩事啊？神爺同幾多元老俾警察拉咗，和興城入面有警察嘅卧底。係邊個？係鳳凰。叫郭律師去跟進啦，其他事我會處理。知道。舊日我失落透視，惆悵於漫長旅途，飽嘗是失意。而你惺惺相惜，用我獲取鬥志，陪我行哭笑共嘗一生的故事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，相勉勵同心同意，歡笑落寞歲月中追尋意義。心裏像狂風狂意，同渡患難處，熱中熱血日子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。若是你一日告辭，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。如有千山千海，難隔內心暖意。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，相勉勵同心。